西麗湖站嘅 B 出口，一出口就見到呢個深圳野生動物園個牌噶啦。咁我哋沿呢條路一路行入去，行到嚟呢度呢，就係嗰個購票處。咁大家如果係香港嘅居民呢，可以喺 KKday 買，咁啊99蚊就可以有一日門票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呢，就好似200幾蚊嘅一日門票嚇。咁入咗場之後呢，如果大家唔諗住係坐嗰啲小貨車呢，咁就要沿呢個園呢逐個館咁去睇咯嚇。咁呢個館都幾大㗎，一圈我都要成4公里嘅。咁如果係呢，就第一時間買啲小貨車，咁就坐到去呢個尾二嗰個站，係睇獅子嗰個站嚇。咁因為如果你想餵獅子呢，咁呢佢要買嗰個餵哺嗰張門票呢係50蚊嘅。咁如果你由出邊一路玩入去嘅話呢，咁玩到嘅時候呢，你再去排餵獅子個門票呢，咁你會條龍會好長嘅。咁我建議大家由入邊玩翻出嚟咯。咁如果大家唔玩小貨車嘅話呢，就唔緊要啦。咁就慢慢逐個園區一路參觀啦。譬如參觀完駱駝啊、長頸鹿啊，咁又有大象館啊，咁樣一路行入去咯。企鵝啊，咁樣馬騮啊，咁一路行入去咯。嚇，咁多玩足成日嘅可以嚇。咁亦都可以唔買小火車，或者可以買嗰啲咁嘅電瓶車，咁啊自己揸嘅。咁1個鐘頭100幾蚊嘅嚇。喺呢個西麗湖站嘅 B 出口，一出口就見到呢個深圳野生動物園個牌噶啦。如果係港澳同胞呢，就喺 KKday 買啦，咁門票就99蚊。咁如果唔係呢，就喺現場買呢，就好似234蚊一張飛嘅嚇。咁一入咗閘呢，見到好多人喺度買緊啲小貨車噶。咁我哋右手邊呢度呢，就係買嗰啲自行車嘅，咁100蚊、120蚊1個鐘。咁呢度搭小貨車，咁啊我哋就坐到尾2個站，喺獅子個站落車。咁啊如果唔買位獅子嘅門票呢，都可以喺附近睇咗啲獅子先嚇。深圳野生動物園佔地面積超過60萬平方米，是國內首創的放養式動物園。園內養育住近萬隻野生動物，包括300多種品種。這些動物中有許多屬於世界珍禽名獸及國家1、2級保護動物，例如華南虎、金絲猴、東北虎、火烈鳥、墨志倫企鵝、長頸鹿、斑馬、亞洲象、丹頂鶴和犀牛等。此外，深圳野生動物園還設有7個表演場館，舉辦多場精彩的動物表演。